你之前嗰啲人咧，時話佢係會倒退，即係2成到3成咁啦嚇，啲大行啊。咁我唔知佢講係倒退咩嘢啦嚇。咁如果而家真係股東應佔嗰個嘅溢利啦，即係真係冇公司普通股嘅股東咧嚇，其實係賺13億都唔到啊，即係大概賺100億到嘅啫，100億港幣。但係佢而家市值咧係13000億所以用呢個計咧係咩？係130倍 PE 添即係明明佢業績係倒退咗90%嘅喎。舊年佢又賺125億美金㗎，舊年125億美金，而家係12.9億美金。因為所謂賺嘅34億咧就唔係間上市公司嗰啲股東代晒嘅，佢啲34億裏邊咧就好離譜嘅有成11億啦係分俾一啲人咧係叫做咩其他權益持有人。即係我估係間公司咧，就發行咗一啲嘅債券又好，又咩嘢都好啦，嗰啲衍生工具都好啦。咁其實嗰個嘅價值係好低嘅啫。但係呢班人咧，我睇到咧係分到成差唔多10%到嘅回報嘅，就攞咗即係成11億佢喎。咁仲有所謂非控股股東權益。咁我睇翻非控股股東咧，其實佢佔嗰個嘅佢佔嗰個權益亦都係相對少喎，因為你呢個喺資產負債表都睇到晒嘅嚇。即係呢兩班人其他權益持有人同埋非控股股東權益佢哋咧就分咗成咩咧？分咗成即係20億個利潤去喎。咁但係實際擺出嚟嘅錢咧就少少嘅啫。普通股股東咧裏邊咧你見到咧佢帳面上邊咧其實係咩咧？帳面仲有成1788億乘7.76。啲帳面佢都成14000億嘅，知唔知啊？即係幫我哋班人咧就袋得咩咧？就係賺到100億翻嚟。而頭先所嗰兩班嗰啲人咧就攞少少錢出嚟，咁佢哋就袋咗成20幾億去喎。都唔知發行咗咩嘢，俾咗邊啲人點解佢哋投資咁少咧就可以袋到咁多利潤去咧咁我奉勸咧啲小股民咧即係真係有得走就好走啦